色。好，慢慢摸埋呢邊。Brian 啱啱喺嗰個記者會上面都放送咗你嘅爛 gag 啦，即係由小考變大考咁樣。節目上面係咪都有好多你嘅金句？監製開頭都話你 get 多啲得㗎啦，好似平時咁樣。咁但係開頭咧，始終同啲人妻唔係好熟啦，我都唔敢展露太多嗰一面嘅，係驚佢哋用個鑊坑我。你點會唔敢啊？咁後尾傾開偈，其實即係佢哋都即係見慣大場面啦，即係咩主持都遇過，咁就好快就融洽咗咯，係好開心嘅同佢哋夾。其實都吸引嘅嗰一面，係吸引㗎。你話邊？我嗰一面。我以為你話人妻嗰一面。我講嗰啲大考小考嗰啲，即係如果你將陳安娜過往嗰啲精華剪翻一條片，你諗下勁唔勁先？都勁。我冇咁過 ，sorry 你冇問我我。驚啲收視直插。幫下啲同事得唔得？唔係佢 sell 靚仔㗎嘛，又高大，你睇我都要企上一級咁，先同佢差唔多啫，你睇。但係補充一句我話我自己廢係真心嘅，即係因為啲人妻真係好叻。求生能力真係好強。唔係我以前 expect 咧就係即係作為一個女 artist 啦，咁可能結咗婚有小朋友，通常就係湊仔啊，好 relax 好 chill 啊，做即係少奶奶。咁但係我訪問起碼嗰4個都唔係咯，即係除咗繼續熱愛自己工作咧，佢哋係原來係譬如當然有自己嘅 cake shop 啦，咁跟住譬如周家慧又拜師學藝又代表香港做廚神啦，廚藝比賽，即係個個都好犀利咯。咁呢個係我好 respect 咯。咁子峰有冇覺得自己廢？你認唔認同佢？唔係啊，一路聽佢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好似拍緊2個節目咁啊。因為咧佢嗰啲人妻嘅嘉賓啦，全部都煮嘢食好叻啦。強人嚟㗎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嗰邊咧都係女強人嚟嘅，但係煮嘢食方面咧就啱啱即係初階啦，係啦，啱合格嘅嗰種啦。係基本上我會幫手咯，我要幫手咯，係啊。咁啊，除咗阿坤哥個太太之外咧，其餘嗰幾個都係比較即係初階少少嘅。冇事嘅，食完係冇事嘅，但係有一日我第一日拍攝，嗱嗰日拍攝咧，我全日咧，即係我冇諗過我拍呢個煮嘢食節目咧，係會全日食雞胸。咁健康。係啊，健康雞胸，咁個嘉賓就係李依文啦，咁你知道，咁李依文可以食健康餐啦。煮俾老公都係一日。係啊，都係4餐雞胸，咁啊嗰日食雞胸，咁食完之後咧，咁第2餐到浩南喎，咦浩南點解你又要食雞胸？減肥啊嘛，係啊，但係浩南就出色啦，佢勁嘅，即係佢一個煮個大醬湯，用雞胸煮都不特止，仲要加埋麥皮，哇！係咪好想睇啊？我即係靠食紙皮咪一樣。嗱，我唔敢講，我覺得個味道咧係 OK 嘅，即係始終係大醬湯啊嘛，即係都會冚晒。大哥有冇啲慶幸自己唔使拍呢？我諗拍劇嗰啲咧扮嘔吐嘛，嗰啲咪用麥皮撈嘅。但我想知你而家咁講輕鬆，但係拍緊嘅時候你點樣 comment 咧？即係食嘅時候，你都要俾意見㗎嘛？你點樣講？哇！個大醬湯好飲味喎。唔係，我 feel 到佢嗰啲就係，即係你對住個唔靚嘅人，其實你人品幾好，即係嗰啲咯，揾米賺你性格好性格好，性格好，係啊。咁啊，大哥今日呢套造型大家都驚為天人，真係。都唔係嘅。唔好揦到咁高啫，你本身咧入邊嗰件唔着㗎，佢話。呢啲幫你拿翻。唔係呢啲留翻俾我哋啲女同事負責，係啦。同阿 Haley 有一個commitment 喎。我冇應承㗎。佢哋唔係佢自己話 ready 啫，係咪？你話 ready 㗎頭先？ ready 咩啊？寫真咯。你聽唔聽到先頭先？其實有人證啊，有人證。其實我就係慫恿你快啲出啫，趁青春留倩影啊嘛。唔係啊，我驚出咗之後冇人娶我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講真，嚇親未來老爺，你信我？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真心呢個擔心啊。其實冇影響，係啊，真係冇影響。嘅意思係因為唔係，即係出唔出到？佢不嬲市場都係高位，高位都係難溝嗰批嘢，我覺得係啊，咁高都好高位，落翻嚟，係啊，落翻地先你咁高，唔係，但係我驚咁樣嚇親未來老爺奶奶。你有啲乜嘢會嚇親人咧？覺得拎咗出嚟，哇！係咯哇！咁啊，咁點解嚇親先？我就係驚嗰啲啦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要俾人哋有一個賢良淑德嘅形象咯，有少少。喂，點解佢哋冇表可以你咁大聲嘅？係嘛？其實就拍燒嘢煮嘢食 OK 嘅。係啊，咪 OK 㗎。其實3點式都好
賢良淑德㗎，我覺得而家今時今日呢個世代，係咩？健康成長感，同埋奶一齊着。我出寫真嘅時候，我經理嗰陣時都同我講話，我哋需要健康性感嘅咁。健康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咯，所以嗰啲已經過咗啦。你幫賢良淑德重新定義我哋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就係用 bikini 跟住煮餸係啦，冇錯。咁樣。人妻要你啊嘛。Season 2，Haley，你好想快啲加入人妻個行列喎！一年時間咯，一年時間。其實你講呢啲畫面，邊個男人未幻想過啊？係咯，未幻想過。佢幻想過，不過佢唔敢講啫。你做出嚟係咯，係咯，你睇下佢定晒格㗎，佢已經。係啊，你快啲拍！你一日唔拍，佢哋每次見到你，佢都問㗎，佢哋。Season 2，傾先。呢個轉 format 你都係負責嗰個配對嗰 part 㗎嘛？係啊嗰集㗎嘛？係咪真係自己揀嗰啲筍嘢留為己用？冇啊！我有一個，我覺得哇，真係好欣賞佢啲才華嘅，不過後尾俾人揀咗啦，咁冇辦法啦。咁啱啱嗰集係咪咧？唱歌嘅。係啊！我睇下。我都幾欣賞佢嘅，但係即係我嗰啲欣賞唔係要 drop 咗佢嗰啲，即係唔係啊，冇講到姐姐咁恐怖，唉嚇死人！一陣間冇人上嚟，我哋嗰個節目就慘但我啊！想知有冇啲係男參加者其實覺得，喂姐姐正喎，即係私底下其實深深話係你咧 ，DM 你咧。佢咁又未，唔係佢有 send 翻啲，唔係合照，即係影完合照 send 翻嚟啫，唔係啲乜嘢，冇你咁講，即係 send 翻啲合照過嚟啫，係。咁但係你點回覆咧？你點回覆咧？咁咪多謝咯，咪點啊？哎呀，咁快！你想我逼到講咩啊？唔通話咦嗰個質素即係有啲低喎，使唔使用電話 send 俾我咁啊？唔通你想我講呢啲咩？出嚟 AirDrop 啊！面對面電話掂電話嗰啲出嚟 AirDrop 啊，係啊！唉，冇，可以嘅。你呢一個 range 可以接受，譬如上下差幾多呢個年紀？咁你要問咗佢而家個中位數喺邊先喎，真係你先幫佢加減嗰啲啊嘛。嗱減我覺得可以5歲都得啦，止唔止啊8歲咯咁。哇！佢話喎，大過我可以多啲。 10減都減多啲都得嘅。28喎，細聲得滯啲，好虛咁樣真。佢28。減咗先係28。唉，逐親啊，搞到我都爭啲，攞個豬心出嚟計。未試過，我未知。症狀係症狀。大過你咧？可以多啲都得。65。即係攞老友卡嗰個年紀係咪咁啊？唔係㗎。 60加65就100歲。十零年都 OK 嘅，可以成熟啲。係咯，越講越大，要講大啲個 range 出嚟，你遲啲你明㗎啦。我以前個 range 咧話細個唔得嘅，不過年紀開始大咧，就 range 可以廣闊少少咯。咁啊，Ash 負責主持。係。嗰個節目禮拜4咯，都係同音樂有關嘅。咁你自己都集要唱咯？我冇得唱啊，其實我都想唱，不過我就即係可能因為你過往嗰4個禮拜，唔係嗰2個月都唱得比較多啦，咁所以佢哋就你做主持啦，咁就同超峰一齊咯，咁就超峰都冇得唱嘅應該，係啊，所以我就同佢一齊，係啦。你有冇啲 friend 有報名參加？其實有好多好熟嘅面孔咯，即係可以講下嘅有 Lolly Talk 嘅成員啦，跟住有 Beanies 啦，同埋有啲係 The First Take 嘅參賽者咁樣嘅，同埋有我哋公司男仔嘅男 artist，佢可以做嘉賓。冇人邀請過我。而家贏曬啦！咁又冇咁講，有機會啫。同埋我哋都會有嘉賓嘅，而家以我所知，梁漢文會上嚟做嘉賓咁樣咯。咁你可以做第2集嘅嘉賓。咁又你講到梁漢文，咁又好難我再去嘅，大佬。咁啊，係啊，咁又難嘅。係咯，真係。差唔多。個造型定年紀啊？你講緊4個型好多。咁啊，強尼大哥就係負責朋友之嘢。係啊，朋友之嘢啊，嗰啲默契考驗咯。啱啱話第1集就係有。第1集就 Mirror 對 Collar 嘅，係啦。跟住後面我都見到譬如阿 Will 啊、Rachel 啊、阿祖啊、小谷啊，我見個人名都真係幾繽紛，係啦，同埋都幾開心嘅，應該會咁咯。你自己會唔會都有一個默契考驗？你會唔會都有請朋友上去？冇特別喎，因為都
即係製作組都已經 book 到都幾爆炸㗎啦，我見到都咁樣咯。咁如果同水 Wika 嗰個其實已經天花板嚟係咯，係。同破到你講真啦，有陣時同事個個禮拜見合作得耐都係會有呢個效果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日前咧，日落下啲彩虹就大結局啦，係好唔捨得啦！見你哋有一班演員有開 live。哦，要快，要同自己講快都要捨得，即係唔好逗留，唔好停留太耐。咁我覺得嘅嗰個 after taste 就留翻俾啲觀眾。我見到呢幾日咧，反而好多人就真係去打卡喎。幾多喎？咁啊呢個 after taste，我覺得留翻俾啲觀眾多啲去嗰度玩啊、睇啊，甚至其實可能好多人都未睇噶嘛，佢話儲埋一次我先睇噶嘛，佢哋慢慢睇咯。同埋反起跑線都上翻啲好多即係最多人睇嗰啲。哦，居然啊！係啊係啊。劉偉恒行運啊，2026咁啊係啦，係多謝佢大 hit 啦，咁啊係咯。咁你覺得集戲嘅第二輯有冇機會？有冇說服下導演？導演監製嗰啲想嘅，你話但係咪彩虹村第二輯呢？我哋嗰日就慶功，大家飲咗少少酒之後呢，大家就開始天花亂墜咁噏啦。我提出咗個建議嘅，哇！其實古代啊，應該都有條彩虹村，都係呢一班村民嚟嘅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係啦，其實係效法，係啦。其實我覺得係因為嗱，你諗下。我哋呢班人冇理由第二條村出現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唔夠寫實。同埋我哋想拍開心嘢，我話如果古代有條彩虹村，一開到公司話古裝嚟講不做得，咁樣笑下溝溝地其實得嘅嗰啲咁。因為嗰日啲高層有問過我，燦哥你想拍咩啊？燦哥啊，不如古裝啦咁。即係我哋未拍過，你話好啊。跟住阿 Net 就話唔好啊。阿 Net 佢拍得多啊嘛，好辛苦。我就話可能有冷氣咧，而家拍古裝室內咧，係啦，即係後面千軍萬馬可以畫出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畫出嚟。你唔驚多隻手？講真，其實有啲馬咯，6隻腳嘅馬嗰啲試下嗰啲咯，勁啊嘛，古羅馬嗰啲。咁我哋可能標榜就係要用呢樣嘢咯。係啊，係。喂，唔係，我哋玩科技，係啊，玩前進係啊，係啦。都有人覺得係咩？日落下的彩虹其實就係風雨同路啊，下雨同刮風。BL 啊，係。你哋點睇？嗱，我期待嘅，係同埋喺古代嚟講，呢啲係好突破嘅思維，我覺得由佢哋前輩帶出係好好嘅，係啊咁咯。古代加 BL。其實韓劇都係咁啊，幾正啊，幾正。古代嘅叔叔啫嘛。係咯。就之情係啊，正喎。咁你下次見到佢兩位記住極力 sell 啊！你要公開爭取要靚老婆啊嘛！你快啲公開爭取。好多㗎啦，已經 OK 㗎啦，有㗎啦，係下一輯係。好 OK。